出去啦。你想唔想再拍啊？因為考個路線啦，你自己揀。我拍路線咯。轉咗第一條。嗱，依部停咗等我哋個位啊嘛，咁即係佢就停等第二個位咯。OK。再睇有車嚟個位置喎。係啊。温柔少少啊部呢，温柔啲都可以停嗰部車嘅。手腳到位準備定啊嘛。拍。喂，飛咗出去喎！飛咗出去喎你，啊！黐咗膠水啊隻手，轉波咯喎，快啲喎！啲拼命三郎衝緊嚟喎，啊！盞燈轉右啊！轉右啊！有啲未入局啊！你用多啲迫力，拖翻慢部車先極力子啊嘛！啲基本功記唔記得我講過啊？你要夠慢夠近先踩得極力子㗎。記唔記得？所以頭先要踩迫力拖慢嘅部車先。你有踩嘅問題唔夠多啊？多到要夠慢啊嘛！夠慢係依個轉數低過1000啊，記唔記得？記唔記得？記得。好多嘢背㗎，冇辦法㗎嚇。但係有嘢背好過冇嘢背啊，啱先？而家有嘢背，你背中咗夠慢夠近就一定啱㗎。我唔會點條黑路你行。係。你入咗空波，啲手腳控制下，擺翻喺度，睇住幾時轉燈，整理下自己手腳啊嘛。幾時入波知唔知啊？對面轉黃燈，我係過10零架車。差唔多咯喎，而家。跟住你要撈定一起動做咩嘢㗎咯喎，啊？你落緊斜唔使咁高啊嘛，落斜啊，落緊斜而家。轉燈啊！啊！手唔好黐膠水。啲油，帶住後邊嗰啲拼命三郎上去啫。要玩半粒坑啊！唔好黐膠水啊！聽考牌官講啦，佢叫唔叫你斜開車啦？假設做啊，而家學校標誌停啦。即刻打左燈，逐漸收油啦，望左鏡啦，大部車順住埋條膊啊，但係又唔好踩埋去啦。攞翻直個車頭，望山頂，佢拎子。嗱，你個車頭向緊埋條膊㗎。咁樣係向緊埋條膊㗎。係啊。而家個角度係斜咗埋條膊嘅，你睇下車身、石膊之間形成嘅角度。你望下兩邊鏡，自己比較下先啦。聽住過嚟啊！見唔見到啊？見到。係啦嘛。記住啦嚇。好啦，車佬開車。打燈未啊？